歡迎再一次嚟到熟齡茶局啊！我哋都有一段時間咧，好耐冇見面啦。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咧？之前咧，我哋曾經請過一位牧師咧嚟到我哋當中嘅。咁咧，佢咧就係 Billy 啦。咁今日我哋請嚟嘅咧都係呢一位嘉賓，就分享咧佢要再一次去印度嘅經歷嘅。咁啊，Billy 歡迎你再一次嚟到我哋節目當中。咁啊，上一次我記得咧就係菊花茶啦。係啊。今次咧知道你去完印度啲咁熱嘅地方翻嚟咧，就準備咗啲消暑去火又爽口嘅嘢，就係冬瓜茶啦。睇嚟都好爽喎！好爽係嘛？飲啖先，飲啖先。夠爽啊？係咪？爽晒啦！係。咁啊即係你最近呢一個暑假啦，又再一次去印度。咁啊，其實你去咗呢一個地方咁多次，今次你再去嘅時候，有冇啲咩唔同嘅體會咧？對於印度？我相信呢一次去最大嘅分別咧，就係有個使命感啦。即係之前去好多次都係叫做參加啦，咁呢一次咧就係自己嚟到去有計劃，想喺嗰度推動，想喺嗰度嚟到開展咁樣。咁所以成個感覺咧就唔同啦。以往去咁咪去咯，即係你嗌做乜就做乜㗎啦。係啦，今次咧就緊張啲啦，係咪？因為係去真係了解下呢一個嘅計劃開始咗啦。咁究竟喺嗰度係點樣咧？跟住下一步又係可以點樣嚟到去向前行咧咁。所以我相信呢個係一個最大嘅分別。可唔可以講少少你而家喺印度嗰個事工主要係點樣？最主要我哋係接觸嗰度嘅貧民窟嘅小朋友同年青人啦。咁第一步咧會係教英語嘅，即係教英文。咁一方面係嗰度需要啦，另外一方面咧亦都係一個好具體、好清楚一個關懷嘅工作，同可以同佢哋建立一種關係。嗰度嘅爸爸媽媽同我哋都係一樣嘅，都係好知道、好明白咧仔女咧去點講啊？嘅教育係好重要嘅。咁所以去到嗰度第一件事就係即係教佢哋讀下書啊，讀下英文。即係呢個就係第一步開始。第一步開始係。咁啊，就係之前你提過你去印度係去一個叫 Joy City 嘅地方啦。咁你而家即係都係喺嗰度推行呢個計劃啊，定係移步咗去第二個城市啊，定係地方進行？咁神嘅帶領咧，就係我哋而家落腳嘅點咧，就係去咗另外一個城市啦。呢個係即係講翻轉頭，神嘅帶領係好奇妙嘅，諗都冇諗得到咧，係會係點嘅？差唔多好似咩咧？唔知你有冇試過咧揸車去一啲嘅即係山嗰度啊，即係九曲十三彎咁樣嚇。你行緊嘅時候咧，完全唔知道前邊咧究竟係個景係點嘅。咁啊，只有你嘅車一去到，一轉彎，哇！原來咧個景係咁嘅。咁有時咧可能係落去個低谷啦，有時咧就可能上到一個平原啦，睇到好遠嘅地方啊咁啊，所以係有少少峰回路轉嘅感覺嘅。即係你都係冇乜，即係對於呢個地方唔係認識好多，跟住你就即係但係因為神嘅帶領就去咗嗰度發展啦。可以講話一啲都唔認識㗎，所以係有少少係點講啊？係探險咁。我諗起呢個係冒險侍奉。咁啊，你形容為冒險侍奉啦。咁喺呢一個即係對於呢一個事工，你即係有冇已經遇到一啲困難，或者你覺得即係將會遇到最大嘅困難係啲乜嘢？我相信最大嘅困難咧係掌握嗰度嗰啲人嘅情況啦。譬如你話生活環境嗰啲，咁你入到去都係適應嘅啫，係嘛？你話食嘢，咁通常人一聽到話去印度啊，咁啊諗起肚瀉係嘛？咁嗰啲都仲係可以留心嘅。譬如咧去之前，
有足夠嘅藥啦，去到嗰度小心飲水啦，呢啲都係可以克服，可以克服啊。咁但係咧，當你面對一啲人嘅時候咧，咁唔同啦，因為係一種好激動嘅嘢啊，係嘛？即係人咧有一種情感啊，有情緒啊，有思想裏邊嘅嘢啊，嘅價值啊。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同埋即係畢竟我哋唔係好知道嗰度嘅地方點樣接受我哋啊嘛，係嘛？我哋係一個即係外國人去到嗰度，咁佢哋會點樣睇我哋咧？咁蘇花，你最近呢一次去接觸當地嗰啲人嘅時候，你覺得嗰度嘅人對你哋嘅反應啊，或者態度啊，即係都係友善啦、接受啊，定係都比較抗拒咁樣？喺依家嚟講咧，可以講都係非常非常之友善嘅嚇。咁因為我哋係外國人啦，咁而我哋去嘅地方咧係好貧窮嘅地方，係非常非常之貧窮嘅。咁所以我哋去到嘅時候，佢哋會問我哋：嘿，你可唔可以幫我哋啊？你可唔可以呢樣啊？可唔可以嗰樣啊？咁我哋會同佢講話啊，如果我哋能夠幫嘅，我都可以幫你嘅咁樣。咁即係喺呢一方面嚟講咧，佢哋會歡迎咯，係咪啊？因為你哋幫到佢。係啦，因為佢覺得我哋幫到佢，所以係算係好歡迎嘅。咁不過咧，而家比較有一個嘅所謂擔心咧，就係究竟我哋一路咁做落去嘅時候，咁嗰啲人又會有咩反應咧？你好簡單，嗰度嘅需要咁大，其實係冇可能幫得晒所有嘅人嘅喎，亦都唔係每一個人都可以咁樣幫嘅喎。咁就算喺即係普通嘅生活環境裏邊，有時我哋都會體會啦。譬如嗰個人開頭諗住你可以幫佢嘅，咁對你梗係有啲嘅咩期望啦，係嘛？咁啊，但係後來發覺，咦，你唔係真係可以好似佢所想像咁樣幫到佢喎。或者又唔係好似佢所諗嘅咁樣嚟到幫佢嘅話咧，咁就會有唔同嘅感覺咯。咁例如我哋都會諗到，譬如咁多小朋友，如果我哋幫得一班，咁如果第二班我哋幫佢唔到又點咧？咁樣，咁所以去到慢慢接觸到佢哋嘅時候咧，就會發覺我哋嗰種嘅生活嘅睇法啊、體會啊，甚至乎所謂啱與唔啱嘅嘢咧，都唔同嘅佢哋嘅感覺。有啲我哋認為咧冇理由係咁樣做事嘅，冇理由咁樣睇法㗎。但係佢哋即係就係咁啊。咁開頭咧都幾猛㗎，即係但係慢慢即係神都即係教導啦，即係讓我哋能夠睇到。其實嗰度嗰啲人係有好大嘅需要，咁所以佢哋根本就係一種完全唔同嘅處境裏邊嚟到生活。我哋好難體會佢哋嗰種嘅情況。即係文化上。係啦，唔單止係文化而係佢嗰種貧窮嘅處境啊。貧窮嘅處境係我哋好難明白嘅。有時我哋會覺得。哇！佢哋係咪好似即係見到你就好似追住你，想問你啊，想希望你能夠俾多一啲嘢佢啊咁樣。咁我哋會覺得哇，咁好似咁貪咁樣啊。咁但係你再諗清楚嘅時候，又係好容易明白，好容易了解啫，係咪啊？因為佢哋好多嘢都冇。係啦，因為佢哋真係冇啊嘛，而佢哋冇唔係好似我哋呢度咁樣講啊，我哋嗰種冇咧，唔係真係冇嘅，只不過係同隔離嗰個人比較，人哋有我好冇，或者冇咁貴重嘅，係咪啊？或者冇咁多嘅啊，但係佢哋嗰啲真係冇噶嘛，真係冇噶嘛。咁其實即係你一路體會咁多嘢啦，即係喺印度呢個地方經歷嘅時候，對於你自己即係去到呢一步，對於你自己而家即係靈命上有冇？即係上一次去更新啊，或者一啲嘢破咧？
有冇我就未知道，但係好知道、好明白、好明白。如果要繼續喺呢個地方度服侍嘅話咧，係一定要更新，係一定要突破。如果更新唔到，如果突破唔到咧，去嗰度嘅服侍咧係好有限，好有限。咁所以最近咧，我就諗翻起，好想覺得好需要去睇下呢個德蘭修女嘅著作啊。咩？咁因為德蘭修女本身就喺印度裏邊服侍貧窮裏邊嘅貧窮人啦，係嘛？咁佢咁多年喺嗰度嚟到去做呢件事，我相信佢乜嘢嘅情況佢都會遇過啦，係嘛？幾難嘅人，我相信佢都會遇過啦。同埋佢亦都算係喺一個即係外邊嘅地方去到印度啦。佢亦都可以講得話係喺一個比較好嘅環境，去到一個咁貧窮、咁困難嘅環境裏邊啦。咁我就喺度諗啦，我話即係佢喺呢個嘅環境嘅裏邊，一路梗係追求，梗係有好多學習嘅。佢唔會話一開始去到嗰度，就好似佢依家即係後期咁樣嚟到去理解嗰啲事情啊，去明白。即係不同嘅即係喺屬靈裏邊咧，嗰種嘅眼光究竟係點咧？咁我就覺得，既然佢喺嗰度有咁多年嘅經驗，同埋之前我都睇過下佢嘅書噶嘛，佢嘅書都係講到一啲屬靈嘅操練啊咁樣，咁我就即係靈機一觸，或者呢個都係神嘅帶領啦，係咪？咁俾我開始諗翻起，或者我應該咧可以。即係嚟到去深入啲嘅思考下，試咧係將從佢嘅眼光，從佢嘅理解嘅裏邊嚟到去理解呢一啲嘅人，嚟到點樣去睇呢啲嘅人。咁我發覺自己開始咗嘅時候咧，都係有一種幫助，同埋之前咧一直都係好大嘅掙扎，即係掙扎啲咩？因為我哋係一個富庶嘅國家，唔單止係富庶添，而且係喺嗰度嚟講，而且係屬於好富庶嘅國家。咁你知有錢嘅時候咧，你自不然就有所謂有權啦，你自不然可以去擺佈好多嘅嘢啦。咁我對宣教就唔係好認識嘅啫。其實咁不過咧都有少少嘅知識啦，係咪？都有時聽睇書啊，咁都會了解到以前即係宣教士去到嘅時候，因為都係跟住即係西方咁樣入去噶嘛，係咪？咁唔多唔少咧，有時都走唔出嗰個權力嘅運用嗰方面嘅，因為佢咁窮，佢好容易聽你講嘅。咁你點樣嚟到去同佢相處咧？你點樣一方面咧，又係去引導佢，但係另一方面咧，你又唔係凌駕佢咧？即係一方面你知道你俾佢哋富足，係你帶一啲嘅資源嚟到俾佢哋，但係咧你又唔好睇到你自己係比佢優越。嗱咁呢一種嘅即係平衡咧，其實係一種好大嘅調整咯，同埋校對咯。即係我覺得喺屬靈上邊係一個好大嘅領會啊！即係其實透過你咁多次去，真係每一次都可以學到好多唔同嘅功課。可以咁講咧，其實某一個程度嚟講咧，個功課其實就係一樣嘅啫。但係咧，因為你嗰個環境咧，係比較點講啊？比較強烈啊，比較強烈啊，即係個對比。係啦，咁所以有好多嘅嘢咧，可能係同一個道理，可能係同一樣嘢，但係你嘅思考咧，就尖鋭好多嘅，係嘛？例如謙卑，你喺邊度都要學呢個功課㗎啦，係嘛？但係去到嗰度咧，因為你真係唔需要謙卑㗎嘛，而且人哋即係
人哋都冇話你一定要謙卑啊，定係點樣啊？咁咧，但係咧，你學呢個功課就好唔容易咯。譬如你話信靠啦，咁你任何嘅侍奉都要信靠噶啦。但係你去到嗰度嘅時候，你嗰個即係需要信靠嗰種嘅意識，同埋嗰種嘅實際咧，係更加嘅強烈啊！即係咁即係，但係你 keep 住，即係呢個事工只不過啱啱一個起頭啫。係。你之後亦都會繼續去到嗰度繼續進行啦，希望能夠真係好順利推廣到即係你即係理想嘅一個發展喺嗰度啦。咁你下一次再會去係？我會1月再去。1月。咁嗰陣時就即係已經係進行緊嘅喎呢啲嘢。或者咧呢一次咧，可以話係探路嘅探路啦。即係上一次係嗰個計劃叫做開始咗。咁究竟開始咗之後喺嗰度係咪咁樣做係最好咧？係點咧？咁樣咁我哋再經過咗呢6個月裏邊咧，就開始了解到，即係我哋自己都要去校正啦，自己要去轉變啦。咁而亦都即係而家我哋係確實肯定咗究竟我哋會喺邊一個地方落腳啦。即係之前咧，我哋係去嗰度，即係有人同我哋一齊嚟。拜拜。頭先咧同 Billy 嘅交談當中咧，佢提及到呢一個好難學嘅功課，甚至咧係一種掙扎，就係降卑啦。原來降卑咧就係好似一個人咧，佢願意唔抓住自己應有嘅權利，去放低自己，進入一切有需要人當中嘅。好似主耶穌一樣啦，佢本來咧就係神嘅兒子喺天上面嘅，但係咧佢嚟到呢個地上，成為一個人，取咗奴僕嘅樣式，去服侍一切有需要嘅人，去滿足佢哋。今日我哋身為即係主嘅門徒啦，咁啊都應該效法主嘅腳蹤，咁啊放低自己本來有嘅喜好啦，或者我哋以為應有嘅權利，去服侍身邊一切有需要嘅人，喺我哋呢個人身上能夠將基督顯為大嘅。